濕水。我哋喺街市劏雞、劏鴨、劏魚，係咪成日濕水啊？長時間濕水咧，佢就呢度啊，呢啲咁嘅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呢度啊，嗰啲節節啊，呢啲咁嘅喲聲啊，長時間濕水係日積累月捱出嚟個。你攞啲樟木油，你幫我摸摸佢，你揉揉佢，同我摸摸佢啊，同我搓搓佢啊，佢好掂水。樟木油咧，佢叫做又平又靚，叫做又平又靚啊！阿吳哥，嗱，你摸摸佢，搓搓佢，個掂痛。因為長時間濕水咧，我自己都咁噶，陰公。你冇可能話唔做嘢噶，你唔做嘢咧，佢手停口停噶啦。長時間濕水，我自己都咁個款啊！呢度啊，哎呦，哎呦，你知唔知我平時間係點噶？洗條底褲啊，搓唔到個。擰條毛巾你擰唔到，你揸個鑊鏟啊都淋陣個，切豬肉切菜淋陣，因為你長時間濕水咧，佢呢啲咁嘅，哎呦哎呦，嗱，你攞啲樟木油摸摸佢，揉揉佢摸摸佢，好掂水。你睇下我哋市場嗰啲劏雞佬、劏魚佬，劏雞佬、劏魚佬佢係咁嘅，一日到黑斬，佢呢啲咁嘅節節喲聲係好正常嘅。呢啲咁嘅節節啊，你攞嚟摸摸佢，搓搓佢，佢掂水嘅喎。除咗可以質呢度啊，嗱，我哋呢啲咁嘅樟木油，佢係粵西特產嚟嘅。我哋兩港人由細用到大個，呢啲咁嘅地方啊。我哋而家熱天咧，食凍嘅、辣嘅、油炸、煎炸，食到呢度咕嚕咕嚕聲響，想藥唔出。陰公而家熱天咧，個個都食凍嘢噶啦，食凍嘢啊，食辣嘅，油炸煎炸，食到呢度想藥唔出啊！嗱，我屋企啊，唔該，你攞條棉籤啊，索啲樟木油放呢度，你一放得佢藥噶啦，你藥完咧一滴兩滴，你摸摸佢，搓搓佢，揉揉佢，即摸即掂水嘅喎，呢啲咁嘅滴滴答答嘅。樟木油佢小麥大用嘅，呢啲咁嘅滴滴答答，你即摸即掂水呢度，你去得維修廠，騰來騰去去維修廠，你掛個號都1個鐘，冇吹水嘅，你要排隊，你要掛號，你都1個鐘，你對啲樟木油摸摸佢，搓搓佢，佢即摸即掂水。呀，你哋個個揸緊手機㗎，我有冇水你呢？你可以問下度娘嘅，度娘佢都會話俾你聽，佢咁樣洗，佢咁樣用。有時候咧，我哋食咗啲唔乾淨、唔衞生嘅嘢，唔乾淨、唔衞生嘅嘢咧，呀，你食嗰時你又爽嘅啫，食落去呢度啊，去踎廁所，去完又去，去完又去，飛飛啡啡，飛飛啡啡啊！你攞啲樟木油，你幫我摸摸佢，搓搓佢，揉揉佢啊，佢即摸即掂水。呢啲咁嘅滴滴答答啊！你去得維修廠掛個號，你冇嚿幾兩嚿水，佢唔俾你返屋企。係啊，欣欣向榮，冇錯。係啊，欣欣向榮，你就咁樣幫我摸摸佢呢度啊！嗱，你咁樣懟啲樟木油，你摸摸佢，揉揉佢，你摸摸佢，搓搓佢啊，佢掂唔到謝。樟木油咧，我哋兩港人由細用到大嘅，除咗可以攞嚟質。你攞嚟洗頭，攞嚟沖涼，攞嚟浸腳，佢又掂水。我哋香港返嚟嘅隻腳啊，香港返嚟嘅隻腳咧，佢咪有豆豉嘅味道啊？啊，豆豉味好重嘅。你開盆水，半樽個樟木油，你攪勻佢，你攞嚟浸，一晚浸佢10零分鐘，連續浸佢幾晚。你嗰啲香港返嚟嘅隻腳咧，好掂水。樟木油佢係植物油嚟㗎，你攞嚟浸腳咧，佢好掂當嘅，佢係搞掂嗰啲性風、性寒、性濕個。你呢啲咁嘅地方，一啲咁嘅，成日上下樓梯落下樓梯，暈暈沉沉，遞唔高遞唔起，你久不久時浸一浸佢。呢啲咁嘅地方咧，你要用個桶浸喎，攞個桶1桶水。1樽個樟木油，你攪勻佢，你攞嚟浸，一晚浸佢10零分鐘。你久不久時浸佢咧，佢嗰啲哎呦
少好多㗎。老人家好醒㗎，點解啲老人家佢掹掹浸腳啊？你以為佢屎忽痕啊？老人家好醒喎，佢心知肚明啊！呢啲咁嘅滴滴答答，你攞嚟浸浸佢啊，好掂水個。樟木油呢，佢叫做又平又靚，佢唔貴，佢好使，佢唔貴，佢掂水。我相信你10零蚊紙呢，你買。